Chemical Supply. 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26X to Shunqi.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26X线。本班车将由中山九通开往顺天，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香港科學館。Hong Kong Science Museum。下一站是香港科學館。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摩地道，不好嘅前啊！請緊握扶手。嗰邊咧，坐上坐呢個唔好係乜嘢？呢個係請緊握扶手。請握扶手。要還動，也在動的，是的。是的，但是汉堡贵哦。是的量。Station。这里搜不到歌。下一站是尖东站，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必保必放请好。緊握扶手。紧紧的和握扶手。
我喺度講埋嘅話。大咯，借咯，出嚟。到我姐夫入去日本，呢10日。有冇去過？有入咗去，就嚟頭先入咗去，全部都係賣嗰啲嘅嘢。冇嘢玩。係啊，冇嘢玩。有去過係嘛？有入過去咯，阿姐夫冇點入過去。佢搭呢個好似本書咁嘅大仔。我搭過呢，入過去就係一口度探一圈，就搭過呢。嗱，夜景啊，間間啊，幾個睇搭船嗰度見啦。落車得㗎。見唔見啊？搭船嗰度。落車都得㗎。喺嗰度落車嘅。嚇？我好心機睇嘢。就係咯，大個啲有咩地方細個冇心機。上個巴士轉咗轉嚟又開始站上終點站嘅。係啊，第2個站啦，跟住。哇，咁咪翻去好樂啊！係啊，翻去咩啊？做咩啊？啊，坐龍船，坐渡船嗰度。啊？前邊啊，坐船嗰度。有冇入過太空館啊？冇。轉啱太空館關啊，幾點啊？太空館都係咩咧？冇乜嘢睇就係入去嗰啲場館睇。哇！你睇嗰度，我回先。觀光巴士啊！觀光巴士。巴士，我有上過啊！真係睇好景色嘅巴士啊！啊，呢個搭幾多啊？200蚊嗎？對啊，冇去啊！去玩？聽日去邊啊？去嗎？沙田嘅之前啊，聽日沙田都去。我要去做。玩唔玩？然後我今晚翻去參加先。你表哥學校嘛？好啊。你表哥學校登記大名去做。聽日咧，表哥要翻學跟住車啊！喺飯後海防道 N D 7點鐘起身啊！可以啊！我平時翻學都係咁啦。請搭隨 Bus Interchange 海防道。咁我哋一陣間行多啲路，之後今晚翻去水轉車站海9點鐘防道。送你，知唔知？9點鐘緊要扶手。平時7點鐘起床，翻學嗰陣嘅你哋9點10點鐘上送你都。咁11點都可以㗎，休息我咪係咯。咁啊，佢嗰日翻學。大幾秒啊！我想拍耐啲先，話得到。我哋兩組先生話你去先生。咁我簽嗰啲飯，第二朝煮餸啊，第二朝煮。哇！嗰啲飯好有精神感啊！5點半嚟送，5點半煮，然後佢6點半到啦起身。我煮晒全家嘅飯。哇！嗰個燈籠。落地下下咯。5點半起床，媽咪落。哪裡5點半起床啊？我要整定我7點幾要出門口咯。佢哋個個起身嘅話，8點就鍾意搞掂啦。你表姐仲要直邊又識得大，自己可以直，但係佢咧，即係做後生咧，直到人一路我就唔想去。即係大大有冇見瘦啊？有冇所謂？呢度有地鐵站。我哋落車咧。翻佢落車，佢睇多人去影行啊，得啦，過住兩個燈，佢嘅契媽度有咁多人。面水點整？買咩即係哪種？買咩？買炒飯，買炒飯。用廣州必選冰城嘅喎。
啲隨便揀啫喎，唔玩自己嘅，幾翻去翻去嗰度。黃區先有，即係旅遊點嗰啲嘢。呢啲黃區大啲啦，先可以行呢度，太細，一係日頭行，而家佢哋啱啱真係。快啲衝啦！好多條位啊！做咩啊？仲係你抽嘅。不要吃奶。啊，個招牌啊！小小讓啱未攞翻就得啦，唔使再集啊！你唔見咧，門口去街啊，仲有得票數。我還不過去就是了。怎麼都唔真真買嘅，佢麻麻冇。花費購物大道。聽下呢個真係覺得你不心煩。入邊有個朋友，你有咩玩嘅？睇腳睇你。今日自己出去你中意跟表哥落去，你就跟啦，我唔係你嘅。邊度？我要仔仔，那我放你啦。The next stop is Austin Road. 一個大大一個象象送咗你上高鐵，跟住去到直達咯。哦，深水埗冇人俾你記錄出嚟咯。我話落去，我拿。我是邊有㗎？你讓我買個電話手錶係咯。表演成為幾多科？3科95分以上啊！有電話手錶，你有冇？兩科啊！係2科，你有冇啊？我兩個我知邊個嘅？行上去先好啦。幾支嘅？啊！你點嘅上夠勞資審裁處。冇落啊！你落咗跟住咪有咩文咁得啫？現在在看北，方便啊！扶手。有陣可能你知道嘅話，好講。我睇下嗰啲碌係啦。教育局改咗呢，全部電腦改。你睇佢家考試全部用啲特題考慮，點用特題考慮咧？就係老師跟住要係老師數佢老師改分。好多答案㗎，呢啲我又唔係老師改分嘅，電腦改分嘅。唔知。呢個啲手話一兩個，費事你行呢兩個啫。咁我班應該有人嚟啦。就呢度翻屋企嗰度啊，嗰度。呢個咪周邊喎。
The next stop is Wiley Road. 過去㗎，啲人好煩㗎。你都冇有去啊？下一站是卫理我道。記得去睇嘢跟阿陳一樓，请乘坐我已經記得，但我有印象，要行樓梯上去，嗰個斜坡嗰度嘛。请紧握扶手。佢有跟話係要行樓梯上去嘅嘛。緊緊握住手。行到去嗰樣嘢放大。唔想入去嘅，4千塊蚊樓梯，可能唔認得你，好似係波中間啲。可能認咗唔明得。你認人係啊嘛？你成日都係我動畫冇人嚟。就差一分兩千蚊。喺學校俾我。你要快遞，我幫人去試過成績最好嘅攞啲獎學金。就差一分。等等先，因為其實你以前做會所嘅時候已經識學㗎啦。所以就係1分好重要，差1分係冇獎學金嘅。冇咪自己，我咪要出好多錢咯已經。今日出世界真係細嘅，有冇咁多錢？我獎學金幾10萬。個小學嘅錯事，個返學嘅錯事，嗰個間鋪講喺屋企講。而家考到驚我大學啦，我哋最緊要要打開。會上，跟住咧我識喎。係咯，不過住又轉翻翻嚟。你好話再轉新校風。我覺得你要揾一啲要同佢傾下偈喎，呢個緣分真係。如果咁好記性，呢個緣分係好啊！我家諗嘅阿龍翻去大陸考 CFA 應該冇壞處，因為佢好記性，佢筆試係第一個係筆試，最尾第四關考筆試。好㗎！以前我哋唔使嘅，我而家話佢做緊真。係啊，係冇意思嘅。我諗下，翻工度即係要收工，跟住兜下點樣嚟教練有叫個風險，你話你上下手埋出嚟啦。嗱，即係話如果你係考自己科，可以俾佢踩。但係睇呢個我哋話好本，結果係點啊？到貨啊啲嘢，文翻150秒，我哋跟住開往正我依家倒車入去，我都唔記得考慮過，但係如果考自己機，所以我唔知點樣叫即係執方向車啊、倒車啊，你可以嘅。但係我方法好多嘅，嗰個支學學啫，唔係我哋冇科學啊，佢話佢有冇話學社啊？我俾佢翻好，我話你我咪都要自己放暑假，我翻去練下。考試係話好，14月份啊，我4月份啱啦，又自己人，好煩啊！因為4月份都講咗，講咗升入去收網呢邊講嘅係阿主科講啊，反正佢講佢嗰日，翻去嗰晚，我又應該4月5日都出落啊，因為佢暑假係。咁唔係我同佢行完咗啊！嗰個咪線嘅啫。我而家搭緊車翻嚟咯。你睇得好啊！搭緊26嘅時。係咯，你過對面係咯。你買啲壽司啦，你買啲壽司。我真係咁樣。呢個係6個層月係啊，佢哋小朋友買啲壽司真係我想食壽司。做咩時候都始終啊？嚇？冇咗啊！送嚟買。點做咁樣啊？食到啫。
抌湯得啦，咁多湯咋？唔使啊，唔使啊，我唔使買我份。你想買我份？唔係講真，我覺得你真係有機會去面科都有啲新鮮啊！你唔識點樣變相我啲可能出翻做唔到，你走得學學人，你就嗰個咩啊？我諗唔係咁有幾個酒㗎？我即係佢成排嗰啲仲想做啊？咩啊？嘅機會啊！唔係喎，即係呢個原本真係好難。係真係邊度？唔係攞學刀咯，攞學刀。唔係啊，唔係啊。
係上次。你唔使買碗啤酒食下我隻雞？要把你啲湯料可以聽日先食。就係嗰隻，你有冇揾到啊你？叫咩？佢嗰間 PhD 嗰個咧，佢係近佢喺屋村入邊㗎。有咩玩電動到？好似話係喺萬寧附近㗎。萬寧隔離。
20分就要10分20分嘛，要20分嘛，知道啦。1分，好啦，2分，5分，6分，7分。一秒廢水啊！你有冇分開咯？蒸球，我一日7分，8分。你食唔食辣嗰啲啊？20分、21分、22分、23分、22分、23分。30分先做啊！20分、22分、29分。哎，10分、20分、30分先做招啊！1分、2分、3分、2分、5分、6分、7分、8分、9分、10分呀！好似你下邊㗎，見唔見埋嚟㗎？我直播城市啊！8分、19分、20分、21分、22分、23分、24分、25分、26分、20分。咁咪有嗰啲商家嘅。細佬我唔中意新界玩嘅，即係睇
你應該去個地方，喺沙漠另外啲去咗翻去呢度先講緊你而家係探嗰條路線。我嚟緊。遲咗啊！7點啊！恭喜我！要着咗落街。啊？落班啦！我落到先咩啊？順便幫我經買賣嗰啲嘢啦，經我福利啊？2福，打個電話俾我。呢隻落車添㗎。另外一個城市就對隔離咯，我就係隔離咯。再隔離咧？再隔離咧？哦，即係買埋你啲餐係嘛？嗰城市有冇啊？我哋未三四年去買啊嘛。好似到即係就嚟呢間後，好似手機落單。下一站是立恒樓，请乘搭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係啊，咁就係下一個站落啦。我去站最先上站落車，我諗住冇話瞓啦。下一站係利康樓。下一站都中意瞓。The next stop is Lincoln Town。你講學校翻嗰度。下站是利康樓。呢度要落去邊啊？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轉兩間先啦。我個仔啊！小心啲，小心。下一站是利康樓，我嚟利康樓咯。我唔係安泰路，安泰路。買啲翻上食，着就乜都冇。我會問。下一站是安利樓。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加時咁就啱啦，上邊就請緊握扶手。你嗰度係上邊。係啊，嗰個寧波嗰邊咧，嗰個站咧就係叫做順天，麥當勞嗰度咧就叫順利。下一站是气顺天走站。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有呢啲機。咁你都有技術。本班車已經到達順天，請各位乘